大家好，歡迎返到嚟肥宅嘅頻道。今次我重做返一條黑線入門嘅分享片段，補返個旁白嘅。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嘅頻道，我嘅頻道就係主要介紹一啲做基本模型處理嘅手法，同埋我自己改裝模型嘅一啲片段分享。如果鍾意嘅話，就記得訂閱啦。先講咗工具先，我哋會用到黑線嘅膠帶，有3mm同6mm 都係常用到嘅。然之後，我哋嘅黑線都會用 BMC 嘅0.15mm， 因為入門啊，所以我哋淨係介紹咗呢一隻先。然之後，牙刷一支，用夠咗唔用嘅牙刷都已經好好用㗎喇。仲有鉗仔一個。然後鉛筆一支，一開始嘅時候，我哋喺件件上面用鉛筆 mark 起咗我哋要黑嘅線條。咁如果你要 mark 嘅話咧，其實肥宅就建議打磨好咗先再 mark 咧，個鉛筆痕就比較容易食實上去啲嘅。mark 好位之後，我哋剪一條膠帶出嚟黐喺條線嘅上面。咁剪嘅長度咧，最好都係就翻我哋嗰條線有幾長就剪翻差唔多就夠㗎啦。因為如果太長或者太短嘅話咧，都用起上嚟嘅時候就比較有啲麻煩。嗱，大家留意呢個膠帶佢嘅黏性就唔係話太過留得太過耐嘅，所以剪咗出嚟咧就最好盡快黐上去，同埋盡量唔好掂到其他嘅嘢，因為如果一有塵揩咗上去咧，佢個黏力就唔夠㗎啦。咁我哋確認個膠帶已經黐實咗喺件件上面咧，我哋就可以開始落刀。落刀嘅時候，頭幾下其實我哋唔需要用力嘅，即係輕輕喺件件上面滑過、揩過，然之後等佢有一條淺淺嘅坑紋喺上面出咗嚟先。如果界到咁上下有啲碎屑出咗嚟，遮住咗你嘅視線範圍，咁咪用個刷走佢咯。大家記住，黑線嘅時候真係切忌心急，寧願畫多幾下，嘥多幾秒嘅啫。但係你落刀落錯咗，黑錯咗咧，咁你要補救就要嘥多幾十倍嘅時間㗎啦。當條坑已經開始慢慢成形嘅時候，我哋就開始可以用力去喺條坑上面再將佢刻深啲。刻完咗之後咧，就大概會形成一個咁樣嘅狀態啦。借住反光，大家應該睇得到嘅。第一條線刻好咗之後，咁我哋可以沿住我哋之前已經畫好嘅鉛筆嘅形，刻下一條線。肥宅就建議咧，如果你刻下條線咧，就最好賴住你第一條線咁樣去繼續刻落去，因為咁樣咧，你就會至少有一個手感，知道喺邊一度作為一個開頭。喺呢度你見到我同一條膠帶咧會重複用嘅。若然你唔係話有掹有黐得太多次，重複太多次咧，其實一條膠帶都可以做到4至5條線，都應該唔係話太難嘅。咁做好晒啦，我哋再用個刷翻走啲碎屑，睇翻下自己刻嘅線條。如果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就可以開始用一個砂紙去將佢打磨翻個表面。喺呢度我哋可以用一個400號嘅砂紙做一個表面嘅打磨。打磨嘅範圍就係沿住我哋刻出嚟嗰條邊一直咁樣磨，其實都唔使磨好耐嘅。磨完之後，我哋就會發覺我哋刻好嘅線咧就充滿住一啲白色嘅粉末，咁就望落就好齊整。呢啲就係我哋磨出嚟嘅膠粉啊，所以我哋都要用一個牙刷將呢啲白色嘅粉末由個坑入面掃翻走出嚟嘅。喺呢一度咧，我將黑線嘅位置上咗個黑色，咁等大家都睇得清楚啲。呢一度明顯就係睇得到我刻突咗一條橫線出嚟啦。咁喺呢一個時候咧，我就要將佢填補翻，揾翻實佢啊。咁等佢噴色嘅時候就冇咗呢條坑嘅出現。影片入邊我用到優速達嘅黑色水寶土，用嘅方法其實都係好簡單嘅，用牙籤撩少少嘅水寶土出嚟，點喺你需要填平覆蓋嘅多餘黑線位置上面。留意點嘅時候，盡可能只係點到需要做填平
嘅黑線位置，因為呢個水寶土乾咗之後呢，你要自己打磨翻走去嘅。如果你點得個範圍太大嘅話呢，你自己就要磨耐啲啦。等大概10分鐘左右，水寶土就會乾㗎啦。乾咗之後，我哋可以用一個400號嘅砂紙，針對嗰一笪黑色嘅水寶土去做一個打磨。打磨到咩嘅程度呢？打磨到成笪黑色全部唔見晒，見翻個件原本嘅顏色，咁就為之 OK。如果打磨到啲碎屑係出咗嚟，遮住自己望唔清楚嘅，咁就用個刷將佢刷走啦。然之後繼續打磨。當嗰笪黑色嘅水寶土俾我哋打磨走晒，可以見得翻件原本嗰個表面嘅顏色，咁我哋就可以喺原本需要保留嘅黑線上面再畫多幾筆，做翻一個加深啦。買個廣告仔先，如果大家都中意睇呢啲模型嘅基礎技巧分享片段呢，記得右下角撳埋個訂閱掣，支持一下肥宅。補多幾筆黑線之後，我哋可以做翻一個打磨落去個表面嗰度。而家就可以見到啲碎咧就走落去，淨係我哋保留咗嘅黑線入邊就變咗白色，而我哋要填平嘅多餘黑線部分咧就變咗黑色。咁我哋噴油嘅時候咧，黑色嗰段亦都會變咗一個平面㗎啦。分享多一種黑線嘅技巧，就係黑線加深。喺兩個唔同角度嘅平面中間嘅嗰條邊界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做一個黑線喺上面嘅，就係呢一個位啦。因為佢本身係兩個唔同嘅平面中間啦，咁變咗我哋需要用膠帶去輔助，我哋依然可以好準確咁樣喺呢條界嗰度做一個黑線嘅。喺呢一度好少可話要做到一條好粗嘅黑線，所以我哋依然係會用0.1mm 嘅黑線刀去做嘅。點解要做黑線加深呢？喺上滲線油嘅時候，我哋就可以睇得出個分別。我哋用田工嘅黑色滲線油做一個例子，我做咗一邊嘅黑線加深，而另外一邊係冇嘅。喺做咗黑線加深呢邊個滲線油就走得好順啦。咁喺第二邊冇做嘅，雖然佢唔係走得太過順，但係佢依然會自己去慢慢滲落去條界嘅其餘嘅地方嗰度。喺呢一度咧就未有分別嘅。咁但係去到要清多餘嘅油漬嘅時候，個分別就嚟啦。我哋用棉花棒點一點珐琅油專用嘅開油水，然之後抹一抹原本我哋已經上咗色嘅位置。喺黑線加深咗嘅呢一部分呢，點樣抹條黑色嘅線都依然好清晰。但係喺另一邊呢，一捽大概7-8成嘅色都會俾我哋捽走。點解呢？因為個珐琅油本身已經攝咗入去我哋刻出嚟嗰條坑嗰度，所以我哋點捽呢，基本上都唔係好捽得走。但係另外一邊冇做滲線嘅，只係留於表面呢，所以一抹就抹走咗噶啦。所以就算素組都好，肥宅都會比較建議做一個黑線嘅加深，咁樣你上滲線呢，個效果會明顯好多，靚仔好多嘅。今條影片就嚟到呢度，放心，大家重做嘅影片真係唔會太多嘅，只不過係肥宅自己本身太接受唔到以前嗰個冇字幕冇配音嘅 version 啦。咁我會做平均2-3條新片先至會重做翻條舊片。如果大家中意呢個頻道嘅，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訂閱咗之後仲要撳埋個鐘仔，咁下條片上嘅時候呢，你哋就會收到新嘅通知㗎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